係啦，宣傳另一套劇《青春不要臉》。咁啊，因為今日節目巡禮，主要都係講下年嚟嘅有啲咩會上映啦。咁啊，今晚我同佢都係再做多一次情侶，即係喺個《青春不要臉》嗰度。係啊。又有講兩句。啊哈！系咯，但系今次嘅情侣又系另类嘅情侣咯。系另类嘅情侣。我哋除咗今次系宣传《青春不要脸》之外，我哋都系宣传 J Two 嘅，因为我哋 J Two 推出咗好多新嘅节目，我哋都有份做，我觉得系几得意嘅，可以期待一下。系啊，呢、這个系啊，继续咩？系呢个七八十年代嘅发生嘅事咯。咁我哋都系嗰阵时嘅年青人咁样。系啊，咁啊又一对啦，好搞笑。咁跳咁快嘅你。